大家好啊，我係 Kenny 啊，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關你房事。今日我哋嚟到呢係 R&F Mall 富力廣場。點解今日我會嚟到呢度呢？係想同大家嚟一個近距離嘅探討一下，點解富力公主灣咁受投資者、來回新加坡工作嘅朋友買喺呢度、住喺呢度、租喺呢度？最大優勢梗係呢個 Link Bridge 直接去到我哋 JB CIQ 啦。而家咧我嘅位置咧就係喺 R&F Mall 富力廣場嘅1樓。話你知啦 ，R&F 富力公主灣咧係有一條 Link Bridge 有塊天橋咧直接去到 CIQ 㗎，大概咧650米多，唔需要日曬雨淋，10分鐘入邊就可以行到我哋 JB CIQ 啦。喺我身後嘅咧就係富力公主灣第3期啦。而家我哋可以見到佢嘅建築工程咧係已經去到10幾20樓噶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佢會有一個 Link Bridge 嚟到富力公主灣第1期啦。話你知啦，富力公主灣咧佢有提供免費嘅 shuttle bus， 亦就係接駁巴士咧來回富力公主灣同埋 JB CIQ 噶。佢每日咧有23趟，係從4點半朝頭早一直到10點半夜晚㗎。而佢嘅正確等巴士嘅地方咧，就係喺大上海點心鋪呢度啦。就一個車呢，就一個車就喺嘅對面啦。話你知啦，而家我哋嚟到咧就係富力公主灣嘅 Opera House 歌劇院啦。喺2025年咧，呢度大概有60幾場 show， 平均嚟講咧係每個禮拜都有一場 show 㗎。有乜嘢咧？有音樂會啦、歌劇啦、舞台劇等等㗎。呢度會係南亞第一個國際級嘅歌劇院，都係我哋富力公主灣嘅地標之一啦。喺 Opera House 呢個望過去咧，對面就係我哋嘅新加坡啦。喺 R&F 富力公主灣入邊咧係有一個 mall 㗎，呢個 mall 有幾大啦？話你知啦，係超過12萬 square feet 㗎。喺 mall 入邊咧，你可以揾到美食啦、pharmacy啦、clinic 啦，仲有呢個假一個社㗎。你住喺呢度，只需要一張 access card， 你就可以嚟到假一個社買你嘅日常用品啊。入邊有咩呢？有豬肉啦、魚啦、餸啦、日常用品啦等等㗎，係非常之方便㗎。住喺 R&F 呢度咧，基本上喺食方面咧係唔需要擔心㗎，因為喺 R&F Mall 咧，富力廣場嘅 Ground Floor 咧係非常之多美食㗎。好似今日我哋嚟到 Uncle Fai Coffee， 你睇下我哋點咗啲乜嘢？有乾炒河粉啦，馬來西亞經典美食啦，生熟蛋、西多士同埋奶茶㗎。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你睇下係非常之多選擇㗎。喺 R&F Mall 咧，富力廣場咧，除咗有好多本地嘅美食之餘咧，你仲可以揾得到中國餐啦、日本餐啦，同埋韓國餐㗎。如果你想睇電影咧，都可以嚟到就係一個社嘅樓上1樓嘅戲院啦。R&F 富力公主灣咧，佢唔單止係一個 project， 佢仲係一個 township。呢度除咗有住宅、商場、娛樂、美食、碼頭等等㗎。我今日分享到呢度。繼續關注我，我哋嚟一齊見證新山呢個大都市起飛。關注我，關你房事，我哋嚟一齊見證新山呢個大都市起飛。